好啦，今日咧其實想同大家去到講一講咧，就係咩係徒手嘅上身嘅訓練啦。但係其實你講得徒手嘅話咧，我頭先其實都有簡介過一下㗎啦。其實我今日係想講掌上壓嘅，因為呢個動作咧實在係太百搭啦。基本上我哋係成個身除咗背脊背肌，因為又要花另外一個動作嚟到訓練嘅。除咗背脊之外咧，其實真係大部分身體裏面上身嘅肌肉咧，都已經係練得晒嘅，所以係一個非常之正嘅動作嚟。我就準備咗呢一個嘅人體嘅結構圖咁等大家去到認識多少少。嗱，咁啊上身咧究竟主要有啲乜嘢嘅肌肉咧？咁我哋先講先。嗱，主要咧其實先講手臂啦。手臂咧有二頭肌啦、三頭肌啦，同埋咧我哋嘅前臂嘅肌群嘅。咁我用咗相關嘅顏色咧，去到喺個公仔度標示咗俾大家睇嘅。嗱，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啦，二頭肌呢個位置望到嘅話知啦。嗱，老鼠仔啊嘛。三頭肌其實喺背脊後邊嘅，所以你見到呢個背面圖三頭肌呢個位置就係啦。但係咧，你會見到正面圖咧，都會見到有少少油咗紅色嘅喎。其實正面都望到我哋手臂後三頭肌嘅位置㗎呢個位置。咁亦都係咧，如果從呢個圖裏邊，大家可以得知咧，你可以見得到啊。有陣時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話我想練粗啲個手臂喎。你如果從呢個圖睇咧，你就會知道究竟我哋練個老鼠仔，即係二頭肌，會令到個手臂粗啲啊，定係練三頭肌，即係後手臂嘅位置會粗啲啊？如果你而家從呢個圖嚟睇嘅話，你應該一睇你就會知道，其實係後手臂佔個面積係大啲㗎。其實都唔係啲啊，都大好多下。咁所以咧，如果想個手臂粗啲睇落嘅話咧，其實唔係喺度係咁樣瘋狂咁練個老鼠仔，練梗係都要練啦。但係實際上你想佢粗嘅話咧，係要練多啲後手臂。掌上壓咧就有啦。關乎到後手臂嘅訓練有喺裏邊嘅。咁仲有啦，前臂嘅肌群啦。前臂肌群個作用係啲咩咧？訓練大家可能去買餸買啲瓜瓜菜菜好重生果或者係買米嘅話咧，你嘅手攞住啲嘢咧，就係呢個位置啦。你啲手指攰嘅話，其實都係前臂肌群攰㗎，唔淨止係手指㗎。個前臂唔夠力嘅話，手指都會攰埋一份㗎。跟住仲有膊頭啦，膊頭膊頭個名咧，個學名就叫做三角肌嘅。咁喺呢度咧，你會見到啦，呢邊就係前三角，呢度咧就有中三角同後三角嘅。咁我因為呢個公仔冇側面，所以睇唔到側面嗰嚿啫咁呢個後三角肌。咁三角肌咧，其實就係即係三個頭嘅，駁埋咧，即係三個頭呢個位置。去到合共就叫做三角肌啦，咁就係我哋膊頭嘅肌肉。所以膊頭係喺呢一個位㗎，呢個位置個老鼠仔對上嗰個位置，我哋唔係手臂嘅肌肉嚟㗎，呢個位置係膊頭嘅肌肉嚟㗎。跟住呢度犀利啦，成個軀幹咧有啦，紅色係胸肌啦，跟住背肌背後呢度成幅全部都係背肌。咁同時間咧，背肌其實喺個身體前邊咧都會見到少少嘅。咁另外啦，腹肌咧睇晒度啦。好啦，咁究竟咧有啲乜嘢掌上壓嘅動作係可以俾我哋選擇咧？有呢隻直腳同埋跪姿掌上壓。咁呢兩隻掌上壓其實係純粹令到我哋個體重係有少少嘅分別。令到會係跪喺度嘅時候會容易啲，直腳嘅時候會難啲。咁不過咧，呢個其實係反映緊我哋個掌上壓做呢個動作嘅時候，我哋一啲嘅相關嘅肌群夠唔夠力，就會令到我哋咧選擇邊一種嘅動作啦。咁不過當然啦，如果你話開始嘅時候我做唔到直腳掌上壓呢一種，我真係覺得太辛苦喎。我想做跪姿掌上壓呢一種喎。咁跪姿掌上壓呢一種咧，我諗如果你跪喺度做，你做到有大約啦20下左右啦，20下都要係好正確、好靚喎個動作。如果你做到20下左右嘅話，其實可以開始試一試直腳㗎啦。試直腳其實已經開始冇問題㗎啦。咁究竟有啲乜嘢位置會係導致到我哋個掌上壓係難做咧？又或者係我哋做掌上壓嘅話係可以練到啲乜嘢位咧？手臂
手臂可以練到後手臂，即係頭先我所講話啊。如果咧我哋個手臂我哋係想練得強壯啲啊，大嚿啲啊，手臂粗啲嘅話，原來做掌上壓都有用嘅喎。手臂啦，後手臂啊，跟住膊頭嗱，膊頭咧你見我後膊個位置我係冇游到㗎，因為咧掌上壓其實主要都係練前膊嘅啫，膊頭嘅前方啊呢個位置主力會係練到佢。除此之外咁當然啦，仲有一啲協助嘅肌肉，所以你見到我呢度軀幹嘅位置咧，我都有寫住腹肌嘅，但係腹肌嘅位置好細粒嘅啫。我特登寫細粒啲嘅個位置個字，就係因為咧我哋個動作你做嘅時候，有冇試過做下掌上壓？可能有啲朋友話俾你知，喂，你個動作咧你墮晒腰喎，條腰塌晒落去喎，又或者當條腰唔塌落去嗰陣時，你就嚴重咁趌劈劈趌得好高。我唔知道大家有冇遇過呢個情況，可能你一開始做嗰陣時已經好好啦做得。咁但係如果遇着呢啲嘅情況嘅話咧，原來就係個腹肌嘅位置同埋我哋啲髖關節附近肌肉嘅位置係唔夠力或者個穩定性唔夠就會導致咁樣噶啦。咁所以如果你個掌上壓動作做得好嘅話咧，基本上你係好多動作都會做得好噶，甚至乎係跑步行山都會有作用噶，因為你個軀幹控制得穩定，你個軀幹能夠維持到喺一條直線一個正確嘅姿勢嘅話咧，其實對於你做所有其他嘅動作都會係好大嘅幫助㗎。你核心唔穩定嘅話，基本上做其他動作都會撐得遠嘅。好啦，嗱呢度有啲嘢睇下啦，長上掌上壓，咁我哋有陣時會叫做長上壓啦。呢度俾大家睇好啲字添，刪咗佢先。我先俾大家去到睇一睇個動作先。我喺度播一播條片先啊。呢個動作咧，大家睇一睇有冇問題先啊。然之後喺個留言區嗰度留一留言，講一講你睇下你覺得呢個動作有冇問題先。大家可以睇一睇先啦。呢個就係常見嘅長上壓動作啦。再睇多次啊。好啦，有冇問題啊？覺得呢個動作，又或者係有啲咩地方係可以改善啊？大家可以從撞頭係會撞頭。唔係，其實呢個都係哎呀好笑，哎呀差啲捉到。呢個其實都係長上壓個動作係其中一個嘅問題嚟㗎，因為我哋想壓得近埲牆多啲啊嘛，因為想即係個手臂落得深啲啊嘛，但係一落得深嘅話就會好容易撞頭。好笑。係啊，不過我拍嗰陣時我冇撞頭嘅，但係好容易撞頭，係真係會手太開，手太開。係啊，唔夠力，唔夠力真係會撞頭啊！只要係因為如果我去到做長上壓嘅話，我就梗係一定控制到啦，所以我就一定唔會撞頭啫。但係如果真係你可以作為一個訓練嚟講嘅話，我覺得真係有機會會撞頭㗎。手指指向上啊！手指指向上，如果係咁樣嘅話，你會覺得手指指向邊度會比較好少少啊？其實都係㗎，手指完全指晒向上嘅話咧，有啲人會冇問題，但係有部分人會有問題㗎，係有部分人會唔係太舒服㗎，會令到隻手係。不過呢個又唔係所有人都有事嘅。琪琪話手太開，我冇特登擺太開嘅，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其實呢個位置係可以嘅都。不如我而家喺呢度講一講點樣去到度個手位先嗱。
睇我畫面，因為我呢個我冇特登拍出嚟，因為我呢個我唔係話真係有一個問題喺度，所以我冇特登拍出嚟。嗱，我先俾大家睇一睇先。好，我放一放翻大自己先。嗱，掌上壓嘅位置咧，其實係要咁樣嘅，係當我哋隻手呢個位置。嗱，而家我隻手我側少少俾大家睇啦。啊，我用我自己啲手指嚟到指到大家明白啦。嗱，其實咧我而家我個手踭係成90度嘅。當成90度嘅時候，呢個位置呢個嘅距離就係你去到壓埋牆啊，或者喺地下啦。如果你係喺地下度做掌上壓嘅話，嗰個嘅握距呢個位置其實就啱㗎啦。咁所以如果你要嗰個握距究竟係邊個位置先至為之個距離係啱嘅話咧，將兩隻手打開，然後兩邊嘅手踭都係成90度啊，同時間兩邊嘅前臂都係完全指正向前方啊，跟住呢一個嘅距離就係你要嗰個嘅手掌嘅闊度嚟㗎啦。我哋咁樣度咧就會 OK 嘅。再闊嘅話咧，唔係話唔得，但係再闊嘅話，其實就會難以我哋個胸肌去到用力，因為太闊咧，我哋個用力個幅度會變得好細啊，會變得非常困難。而如果擺得太窄嘅話咧，窄到例如可能係平咗個膊頭啊，如果去到咁樣咧，就會變咗我哋個後手臂嘅參與會變到多咗好多，就會難度係難咗嘅。胸肌其實都一樣練到，但係就會變成係後手臂會用多咗，即係呢個又唔可以話係錯。如果你話我想徒手練後手臂喎，我唔想練咁多正常呢一隻個握佢嘅胸肌喎。我想去到練後手臂多啲，我又徒手，我又乜嘢嘅器材都冇。如果遇着咁嘅情況嘅話，你就可以將兩隻手稍為擺窄少少嚟到做掌上壓動作，你就會發覺咗你個後手臂係攰到不得了㗎啦。胸肌當然都會攰啦，但後手臂會超級攰。咁呢個就係一啲徒手練後手臂嘅方法咯。點解有啲會教用握拳頭啊？嗱，其實咧握拳頭嘅教法咧，其實係因為想我哋個手腕啊，想我哋個手腕咧同前臂成一條直線，唔想咧嗱，因為如果你掌上壓嘅話，你會係咁樣撐隻手喺個地㗎嘛，咁樣撐隻手喺個地嘅話咧，我哋個手腕就會變成一個好大嘅 L 型㗎啦，其實會對我哋個手腕嘅壓力會好大，所以點解會話握拳頭啦？不如就係因為想呢個位置平啊。呢個位平嘅話，個手腕嗰個力量咧就唔會呈一個 L 型，先至傳啲力過去咯，而係直接由我哋個手掌掌骨跟住手掌掌骨跟住經過我哋個前臂就傳啲力過去，咁樣會相對係直接啲，唔會令個手腕咁容易受傷咯。所以點解會有啲時候會係教握拳頭？但係教握拳頭嘅話咧，你係必須要你個手腕個關節係非常之強，先至好咁樣做咯。如果唔係，其實都會有機會有咬親嘅風險㗎。嗱，呢個咧亦都係我想帶出嘅其中一樣嘢，就係你睇一睇喺呢一段嘅影片入邊，其實我嗰個嘅手腕其實都係屈得好犀利㗎。咁所以咧都會係即係對個手腕個關節個影響其實都會有喺度㗎。呢個就係掌上壓會有可能影響到手腕嘅情況咯。所以而家有一啲叫做係嗰啲係咪叫做掌上壓神器啊？呢類似啊，我講翻一嚿啞鈴，大家就會容易理解啦。一嚿啞鈴咁中間有條柄，有啲人咪揸住擺嚿啞鈴喺地下，然後兩隻手捉住條柄，跟住喺個地下度做掌上壓嘅。捉住條柄，呢個就係避免令到個手腕係拗得太犀利，令到佢咧係可以成一條直線咁樣去到受力，傳啲力量咧落我哋條骨嗰度，傳啲重量落條骨嗰度，跟住先去到胸肌，咁係愛嚟保護手腕用㗎咯。掌上壓其實咧就會係比較容易啲啦，場上嘅掌上壓。咁亦都係啦，即係適合如果連做跪姿嘅時候都覺得係有困難嘅人士，其實做場上掌上壓係非常之好嘅。不過咧就會令到個手臂嘅位置其實會好難對得啱㗎。頭先我有講咗兩隻手要擺幾闊啦，但係咧我未講咧就係
個手掌究竟要擺幾高幾低啊？陣間我會講埋㗎啦。其實呢個時候咧係比較難去到擺啱隻手放嘅高低㗎個位置㗎。我下一張 slide 我會講點樣度㗎啦。啊手腕咧容易過分屈曲啊都會啊。咁如果咧我哋個手腕過分屈曲，同時間我哋隻手又擺得太高嘅話咧，練嘅肌肉就會變咗練錯咗㗎啦。咁會練極咧都會練唔到你要嘅胸肌係有一個訓練嘅感覺嗱。咁啊嘥咗啲時間啊會。啲動作啊個感覺會落晒膊頭。好嗱，望一望啦。嗱，我呢個咧就係做一個度位嘅姿勢俾大家。嗱，你唔好睇冚唔冚頭呢樣嘢先啊。因為其實呢個都係問題之一嚟嘅。但係唔好睇呢樣嘢住。睇翻個手位先。嗱，我而家呢個時候就係話俾大家知，我哋度嗰個嘅手位就係要因應翻我哋身體個斜度啊，然後將隻手臂擺成 L 型，跟住手掌根嘅位置啊，掌根嘅位置啊，見唔見到手臂半臂啦？跟住斜落去掌根嘅位置就係我哋所擺嘅高度啦，就係我哋個半臂嘅高度。跟住兩隻手咧，就係擺翻我頭先所講，兩邊嘅手踭都要係呈90度，個前臂係指向前方，跟住先至向前啊，去到擺埋長雙手。咁呢個就係我哋個握距啦。呢個就係度位嘅方法啦。嗱，但係咧，如果你係用呢個度位嘅方法，你會見到我雖然係度啱咗個位啊，手係擺翻喺我半臂嘅高度啦，然後兩隻手個闊度都係擺得啱啦。但係呢個時候你應該會見到有兩個嘅問題出現㗎。首先第一個問題就又係會冚頭啦嚇。第二個問題就係你見到我個手腕屈嘅角度係更厲害啊，因為頭先我未度啱個位嘅時候，我隻手係擺高啲㗎，見唔見啊？嗱，我而家俾大家睇，而家呢個位置係高啲㗎嘛。你見到喺個門鎖對上㗎啦，係咪？對上呢度都仲有起碼半隻手掌位啦。但係如果我度啱咗之後，其實我隻手已經係差不多貼住啦，已經係貼住咗個門鎖個位置啊！你會見到，所以係擺低咗。其實係擺低先啱嘅呢個位置，但係啱得嚟咧，又變到我哋個手腕屈得好勁啊！呢個就係做長上壓嘅問題嚟啦。嗱，所以咧喺呢度我都打咗啲文字去到講一講解啦。手掌啦，個掌根嘅位置係要處於個手臂同埋身體嘅垂直線。當我哋個人斜嘅時候，你都要斜去到睇翻嗰條線嘅。腰背要直啦，即係話唔好墮腰，呢個都係一般掌上壓嘅要求嚟㗎啦。呢個時候咧，當然會係非常之有效咁樣訓練到胸肌啦、膊頭同埋手臂嘅。但係個問題咧，頭先都有啲朋友都已經揾咗出嚟㗎啦。咁就係個頭會冚頭，同埋個手腕係屈得非常之勁。嗱，咁有啲改良嘅方法嘅，就係咧唔好喺埲牆度做，就算個能力不及咧，都唔好喺埲牆度做。情願喺屋企嘅話咧，有穩陣嘅台，記住有穩陣嘅台啊，因為成個人壓埋去嘅話咧，受唔到力嘅話，成張台飛走啊！咁咧，你會見到啊，如果我呢個時候見唔見到我個手腕係咪個屈曲嘅程度係低咗好多啊？咁呢個時候就可以喺做到掌上壓呢個嘅動作嘅時候，又可以保護到手腕。呢個就係一個即係幾好嘅調節嘅辦法嚟㗎。而亦都係可以你用呢一個嘅概念，呢個邏輯，你出到街嘅時候，可能係做完一啲嘅跑步運動，或者係喺街度做完 HIIT， 又或者係一啲嘅 group exercise 啊，喺戶外去到做一啲運動都好，又或者係神元運都好啦。喺條街度，就算你能力係所及都好，我相信未必會有咁多人中意喺條街度做翻喺個地嗰隻掌上壓啦，係咪啊？喺個地嘅掌上壓污糟㗎嘛，你個人如果再落得深啲嘅話，哇，差唔多個嘴貼住個地，冇人會想咁樣㗎嘛。咁你喺戶外嘅時候，你就可以試下，可能係揾一啲
嘅可能係石膊啊，坐得嗰啲嘅高度啦嘅石膊啊，又或者係一啲嘅欄杆啊，就用呢一個嘅方法去到做掌上壓啦。咁就可以令到你又可以喺即係衞生啲啦，又可以係安全啲，唔會個手腕咁容易受傷嘅情況之下，喺街度做到呢一個嘅訓練咯。好啦，知道咗咧，我哋點樣去到做一個正確嘅掌上壓姿勢嗱？其實大家已經睇到啦，其實做一個正確嘅掌上壓姿勢咧，都係有好多嘅要點要去到注意㗎。咁而家咧就去到講一講個編排啦，知道咗個動作點做啦嘛。咁我哋究竟編排會係點樣咧？做熱身嗱，熱身動作咧，而家通常都會係比較建議做一啲嘅動態熱身㗎，即係好似我而家畫面中嘅呢個動作，咁其實已經夠㗎啦，可以去到開合手臂，去到喐喐佢。其實開合手臂已經係去到活動緊嘅胸肌跟住你仲可以加埋一啲可能係屈臂、伸臂咁去到做呢啲動作，唔係叫你練啲肌肉，而係咧想個肌肉去到有一啲嘅喐動做一個嘅動態嘅伸展因為咧而家其實係比較會係如果你係即係專項少少啦，又或者係自己其實平時日常嘅時候都有做一啲嘅靜態伸展啦。靜態伸展即係呢啲啊嘛，咁樣定住喺度，咁係靜態伸展啊嘛叫做。動態伸展就係我畫面中呢一啲例如咁開合手臂，咁就係一啲動態伸展啊嘛。其實而家有啲研究講，靜態伸展咧就唔應該係太着重喺做運動之前做嘅。不過呢度先講多句先，其實係照樣可以嘅。如果你唔想記咁多嘢，唔想太複雜嘅，照樣係可以喺做運動之前做靜態伸展嘅。只不過係如果係有啲嘅朋友佢係着重個 performance， 即係着重個運動表現嘅話咧，喺做運動之前做靜態伸展，其實會有機會影響少少個運動表現。反而做動態伸展會係比較達到個熱身、整熱個身同埋提高肌肉柔軟度嗰個嘅目的之餘，仲唔會令到個運動嘅效能係降低嘅。咁呢個係即係一啲少少嘅資訊俾大家啦。當然，如果你話真係唔想記咁多嘢嘅，照做靜態得㗎啦。咁如果你話我真係想做好啲嘅，咁又可以試一試我以下講嘅方法。先喺做掌上壓，又或者係你做你個運動嘅時候之前，就先做一做動態伸展。然後咧每個動作做嘅時候都可以係動態伸展，大約係10至20秒時間啦。接住落嚟做完熱身就可以開始做呢一個嘅掌上壓嘅訓練啦。咁呢個 program 我相信大家應該都非常之熟㗎啦。如果有睇過我啲影片，又或者係都常睇我嘅直播嘅話，我都成日都有講㗎啦。每個星期起碼都做2至3次啦，每組嘅動作重複做3組，即係話例如我做掌上壓，大家做掌上壓連續可以做到幾多下？連續不停咁樣做到盡可以做到幾多下掌上壓？無論係你做開跪姿嘅又好，或者直腳嘅都好啦，冇所謂嘅。你講翻你自己所做到嘅下數出嚟就得㗎啦。大家做到幾多下個掌上壓？0下。你係做跪喺度㗎嘛？我記得你話你跪喺度做到幾多下？跪喺度都有10下，10下都 OK 喎。10下呢個時候係一個幾好嘅開始嚟嘅。5下。跪姿掌上壓如果做到5下嘅話咧，出盡晒力講做到5下嘅話咧，其實真係可以試一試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喺啲欄杆嗰度做，因為喺欄杆嗰啲位置度做咧，即係我頭先所講嘅做掌上壓嘅方式其實會係比跪姿係更加容易一啲嘅，咁亦都可以比較容易令到你達到訓練所需要嘅下數，因為下數太少嘅話，其實有陣時未必真係個訓練效果會太好，所以點解成日會講話如果你可以調節到個重量嘅話，例如用啞鈴，你可以調節到啞鈴嘅重量嘅話，就控制到你所做嘅嗰個動作，大約做到8至12下啦。其實就係因為有啲研究講呢一個嘅下數嘅訓練範圍裏邊，
對我哋啲肌肉嘅增長會係比較理想一啲，咁所以先至會有呢個下數出嚟嘅啫嘛。咁如果你做到5下嘅話咧，有可能你做第一組5下，第二組可能已經得翻3下或者係3下半左右。咁如果希望做到有3組嘅話，其實可能第3組得翻2下3下左右。咁個下數實在太少啦，個訓練效益未必太好，所以有啲欄杆嗰啲位置會好啲咯。有難度嘅就會縮沙，唔緊要啦，努力啊，加油啊！我都識到有啲朋友年紀好大，但係佢都有繼續去做運動，即係當然佢唔會話哇，我真係再挑戰自己啊，個爆發力啊，定我要去到谷到點樣啊？即係當然唔會咁樣啦，但係都可以從嗰個嘅動作去到調節一下嗰個嘅難度，令到個下數多少少嘅話，都期望個體能可以繼續上升一啲啦。所以如果你個跪姿掌上壓係能夠做到5下嘅話咧，我相信你可以試一試我今日喺我個 PowerPoint 裏面所講嘅內容，咁個難度會變得更加低啲嘅，會更加容易啲嘅。咁可以試下睇下可唔可以令到個難度調節一下，可以3組都有10下8下左右咯。咁呢個就會係個訓練效益會相對會高啲咯。係啊，用把手就會舒服好多。跪撐喺個地下度，其實個手腕唔係太舒服㗎。我揮冇做啊。如果有興趣，亦都有時間嘅，試下做啦。掌上壓係非常之好嘅動作嚟。有陣時有冇試啊？有冇試過而家去商場咧？大家有冇覺得而家商場啲門係好鬼重㗎？有陣時咧，即係唔係自動門啦，你要推嗰啲門咧，尤其是嗰道門啊，有陣時係推喐佢咧，有陣時我都會覺得我都要用啲力啊，真係好重啊，真係。但係咧，如果你個掌上壓個動作你練得好，有翻力量嘅話，你推嗰啲商場啲門咧，你會輕鬆好多啊！其實就係用緊我哋胸肌、後手臂嘅力㗎咋，膊頭嘅力㗎咋，推嗰啲門。咁當然你個馬步都要紮得穩啦。我哋要成個身推到門啊，係咯，成個身挨埋去。因為有陣時啲門咧，大泵嗰啲門咧，一係大嗰啲又係重，有陣時咧細嗰啲都重。細嗰啲咧唔係成道門重，細嗰啲咧係因為嗰個槓桿好短啊，令到好難拱啊。所以無論大嘅門好細嘅門好，其實有陣時都好難推嘅，係非常之難。所以有陣時就係會喺日常生活裏面有啲呢啲嘅功用咯。點解要練啫？練嚟即係唔通練嚟我着衫非常之好睇，即係呢啲當然好啦，係咪啊？睇落個膊頭又好橫喎，好睇。咁但係咧個功能上就喺呢度啦。日常生活嗰陣時原來喺個商場推下門都有啲幫助。記住，做完所有運動之後都要做緩和。緩和嘅話咧，就可以好好地咁樣去到做一個靜態伸展啦。靜態伸展即係我頭先所講一啲好傳統嘅拉筋動作啦，固定喺度就得㗎啦。咁亦都可以做我影片中呢一個嘅胸肌嘅伸展動作。呢個動作你自己喺屋企度做，又或者喺街嘅話咧，喺街嘅話就可能公園嗰啲地方揾啲柱啦，睇下有冇。咁企喺度挨落去嘅話咧，就可以幫手伸展到胸肌。呢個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動作，亦都唔係好使用力，因為只係用你自己個體重去到向前壓嘅啫，咁就搞掂㗎啦。成個 slide 成個 PowerPoint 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啦，希望對大家有一啲幫助啦。希望我做胸肌嘅動作，物理治療師有教。係啊，呢啲動作有陣時物理治療師都會用着㗎呢啲，因為有陣時物理治療佢除咗可能有一啲嘅，例如啦用器，即係用一啲器材嘅話，遠紅外線啊，超聲波啊，佢會有陣時用呢啲嘢㗎嘛。咁呢啲就係一啲器材嘅治療啦。咁但係佢亦都會
同你做一啲嘅運動啊嘛，運動治療其實都會用到噶嘛。咁如果係關乎於可能係膊頭啊，係佢發覺咗可能係胸肌唔夠力啊，或者手臂唔夠力、膊頭唔夠力啊之類各方面啦，可能總之佢見到有呢個需要啦，都會同大家去到做一啲嘅運動咯。咁所以嗰啲運動其實有陣時同我哋教練係非常之相似。咁亦都係點解物理治療師可以將一啲嘅個案 pass 俾我哋啦？因為有一部分嘅嘢其實我哋係即係基本上係近乎一樣㗎。不過有陣時去到物理治療中心咧，如果佢發覺咗，可能你平衡力唔係太好喎，佢就唔係靜止去到叫你試下單腳企下啦，或者眯埋眼企下啦，即係佢唔止咁樣噶嘛。佢有一啲震動嘅器材噶嘛，震動嘅機噶嘛，有一個好高嘅震動嘅頻率，然後叫你企喺上邊，就算你唔使單腳企都好，你雙腳企上去上邊，然後佢不停咁樣喺度震動，你已經係需要平衡嘅付出已經係好大噶啦。跟住如果再辛苦啲、再加強啲嘅話，佢可能會叫你不如而家咧試下輕輕地遞高少少對腳啦嚇，咁等去到令到個平衡嘅訓練又高啲啦，喺嗰部機跟住又開機又喺度震啦，咁你又喺上面平衡啦，咁有啲咁嘅玩噶嘛。嗱，今日就希望少少嘅分享可以令到大家有啲嘅得益啦。頭先有位朋友有問過，就係當咩嘢嘅時候會覺得個膊頭嘅位置會好攰啊？嗱，其實咧有陣時咧會係個膊頭啊嘛，膊頭就係呢啲位置啦。上斜方肌就係我哋頸後呢一個位置啱啱好就係呢個位啦上斜方肌。咁而喺前方嘅話咧，綠色呢個位置正面圖綠色呢個位置其實都係上斜方肌嚟嘅。有陣時呢啲位置，如果你孭住一個重嘅書包嘅時候，你會即係可能你不其然你唔想個書包條帶跌落嚟之類啦，你會想縮起個膊頭㗎。你越縮起得耐嘅話，你就會越攰㗎啦。所以可能你可以先試一試，就係將嗰條帶咧索緊少少先，嗰個圈唔好太大啊。咁如果你話我嗰個圈其實都已經係索緊咗少少㗎啦個膊頭都唔會話縮起得太犀利㗎啦。咁你就可以再留意多一樣嘢特別咧就係個下腰背嘅位置如果嗰個位置都攰嘅話咧，就最好真係去到唞一唞先啦。又或者係即係用車仔之類嘅輔助工具去到買餸啦。因為有陣時咧，如果上斜方肌呢個位置你縮得太多，然後令到佢太繃緊嘅話，係會有機會令到會頭痛會出現㗎。因為上斜方肌嘅位置，如果你睇到啦，呢個圖其實佢都畫得 OK 啦。雖然佢呢個係一個好粗略嘅肌肉圖啦，就唔同我哋學嗰陣時嗰啲解剖圖，但係呢個會容易俾一般人理解。你都會見到佢個呢個上斜方肌嘅位置係連住我哋個枕骨㗎即係總之我哋個頭骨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你諗下啦，呢嚿肌肉如果佢太繃緊扯住嘅話，即係話無啦啦有人扯住你個頭骨喎，扯得多嘅話係會痛㗎。咁所以如果發覺咗你真係孭背囊去買重嘢嘅時候，個上斜方肌呢啲位置係太過痛或者係即係甚至乎去到痛啦或者係都有少少酸嘅話咧，就最好真係擺低唞一唞先啦，真係唔好夾硬嚟。如果咧你話係膊頭喎，膊頭就係呢一啲位，呢啲位先係膊頭。通常膊頭攰咧，孭背囊膊頭會好少會攰嘅。而家我肌肉圖有埋喺度咧，所以就等大家去到分一分清楚邊度係膊頭邊度叫上斜方肌。上斜方肌其實係一個背脊嘅肌肉嚟嘅。膊頭就係呢啲位置，呢啲位置叫膊頭。呢啲位置叫膊頭。膊頭攰咧，通常都係用手抽重嘢。除咗個前臂、手指手臂呢個位置攰之外咧，膊頭都會攰埋嘅。因為咧點解個膊頭會攰埋咧？因為如果你當兩個手抽住重嘢嘅時候，你兩隻手完全垂低晒，你喺度行路嘅話咧，你隻手係會不停咁樣掃你隻腳㗎。又或者你抽住嘅嗰袋餸咧，會不停咁樣掃你個小腿㗎。咁你就會不其然，你會將隻手會輕輕向外拉開少少，等嗰抽餸或者你隻手唔會掃你隻腳，
但係當你輕輕拉開少少嘅時候，呢個正正就係運用緊我哋膊頭嘅肌肉嘅一個動作嚟㗎。所以你長期咁樣拉開少少個手臂，等佢唔好掃個身嘅話，你個膊頭就會超攰㗎啦。呢個就係用手去到抽送，令到膊頭攰嘅原因啦。咁喺呢度希望大家可以理解多少少啦。琪琪唔使客氣，我都希望可以喺度同大家講解多少少。阿輝唔使客氣，我都多謝你，多謝你入嚟一齊去到傾下偈講下嘢。我今日嘅直播內容我都會去到做一做剪輯，咁剪輯完之後咧就都會擺翻喺我個 channel 度嘅。咁而最近咧開始啲時間過埋呢個星期啦，我有翻少少時間㗎啦。咁樣咧，我就會又再次去到剪翻我啲片，然後咧我又會 post 翻我啲片出嚟㗎啦。Vincent，最緊要你覺得聽得清楚就好啦。希望你知道點樣令到自己攞啲重嘢嘅時候，唔好對自己個身體個負荷咁大啦。好啦，差不多11點，今日非常之好啊！我又係嗰句啦，成日都講。唔好過11點瞓啊！所以咧，而家10點52分 perfect。點樣放鬆小腿肌肉啊？放鬆小腿肌肉，我有一段影片有介紹點樣放鬆小腿肌肉㗎。我睇下先，我喺呢度我揾一揾出嚟俾大家先。小腿肌肉放鬆唔難嘅，因為咧放鬆小腿咧，其實有陣時例如咧行路，又或者係跑步啊，其實係好多時候都會用到小腿嘅。所以啱嘅，呢個動作係要多做去到放鬆嘅。其實有個動作叫前後腳嘅，一前一後，前曲後直咁樣嘅。咁但係呢一個嘅動作咧，如果對於我自己嚟講，因為我自己小腿我成日都伸展啊，所以會係比較個感覺唔大啊，俾我自己。但係有啲人 OK 嘅，所以有陣時我都會提供多幾個動作。俾大家去到試咯，睇下邊個動作大家會覺得係最有效啊，對自己嚟講。好，等等啦，我揾一揾條 link 俾你先啊。或者有啲時候有啲朋友叫呢個動作叫弓箭步咯。唔緊要，小腿嘅伸展呢條 link。呢條 link 裏邊咧就有伸展小腿嘅動作㗎啦。咁裏邊我介紹咗兩個動作嘅，一個就係弓箭步，咁另外一個就係日常生活你只需要揾一埲牆，又或者喺街嘅話咧揾一啲嘅路膊，咁喺嗰啲嘅位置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小腿伸展㗎啦。呢兩個動作裏邊，弓箭步嗰個對於我嚟講我係冇 feel 嘅，我係要做。踩住埲牆或者路膊嗰一個嘅伸展動作咧，我就有 feel 噶啦。不過因人而異嘅，呢啲人人唔同嘅，自己可以試下。好，唔使客氣。好啦，今日同大家傾咗個幾鐘啦。咁我哋下次直播嘅時候再見啦。咁又或者喺影片度，大家見到有啲影片有啲咩嘢嘅問題，又或者係有啲嘅動作唔明白嘅，咁可以記住留多啲言啦。咁我都會睇晒大家嘅留言㗎。好啦，早唞啦，下次再見啦，拜拜。